唐朝嘅永嘉大師有一句説話：生死事大，無常迅速。生死嘅問題呢，係眾生最大嘅煩惱。人生最大嘅煩惱，你估係咩呢？並唔係衣食住行。其實人生最大嘅煩惱呢，就係生死嘅問題。所謂無常呢，嗱，生死事大，無常迅速啊嘛。所謂無常係指人生嘅短暫同埋遷流。人生有幾短暫呢？遷流又係咩意思呢？我哋俾個譬如人生就好似大海中嘅無繫嘅孤舟，無繫即係話冇繩綁住嘅孤舟，任意漂泊，前瞻茫無際涯，向前望茫無際涯，後顧朦朧煙水。瞬刻之間呢，可能會消失喺驟起驟落嘅驚濤駭浪裏邊。人生就係咁噶啦，好似一個孤舟一樣，可能你唔發覺，因為人生有生死嘅問題，唔係個個都會知道嘅，係有智者先至能夠了解人生點解有生死嘅問題呢？我哋平時衣食住行，每日嘅生活都係咁刻板嘅。有冇諗過生死嘅問題呢？人生從何而來呢？死往何去呢？人生嘅意義係咩呢？大家有冇諗過呢啲問題呢？如果你開始諗人生從何而來，死往何去，人生嘅意義係咩呢？你嘅智慧就開始浮現啦。你嘅智慧浮現未呢？抑或你仲未諗到呢啲問題，亦都對呢啲問題冇興趣呢？好多人對呢啲問題冇興趣嘅。自從我哋有思維呢，人生從何而來，死往何而去，人生嘅意義係咩嘢？自從人有思維，呢都係千古嘅懸案。我哋亦都俾呢啲千古嘅懸案呢，所謂懸案解決唔到嘅問題，叫做懸案。我哋俾呢啲千古嘅懸案所困惑、困擾，對死亡產生恐懼，對生存嘅意義感覺到迷惘。呢啲難解嘅謎呢，好似永遠揾唔到答案嘅。點揾到答案啊？人生從何而來，死往何而去？人嘅意義係咩嘢？好似永遠找唔到答案咁。佛法點樣去解答呢啲問題呢？佛陀教我哋要認識生死，體悟無常，透過修持，以正確嘅態度面對生死，乃至解脫生死，從生死嘅纏縛裏邊解脫出嚟，咁先至能夠真正體會到幸福嘅人生。你有冇跟住佛陀所提議嘅事去做呢？有冇去認識生死、體悟無常，透過修持，以正確嘅態度面對人生呢？因為話你一無所知，不聞不問，就咁翻言，過咗呢一生就算啦。嗱，我哋有大概半小時嘅時間，我哋可以好簡單咁五齋嘅開示呢，我哋係好輕鬆嘅，大家可以輕鬆啲。但係輕鬆之中，我哋當然我哋要守齋堂嘅規矩啦。我哋唔係講佛法嘅高深嘅義理，好多名相。我哋唔係走咗去哲學嘅牛角尖，我哋講日常嘅生活，體驗佛法裏邊對日常生活嘅關係。生從何而來呢？即係話我哋點解生在呢個世界上啊？我哋喺邊度嚟㗎？有啲人話：哦，當我哋生出嚟嘅係一個 BB 呱呱墮地嘅時候，係赤條而來嘅，不帶來什麼。當我哋去嘅時候呢，離開呢個世界亦係靜悄悄嘅，亦不帶走什麼。所謂生不帶一文而來，死亦不帶一文而去。如果咁樣，我哋得呢一生嘅啫嘛。有啲人話：我哋得呢一生啫嘛，呢一生過咗啊，咩都冇啦，不如快快樂樂。嗱，只要快樂就得噶啦，做咩都可以，善嘅惡嘅都可以。係咪咁就係人生呢？
係咪話人生就追求快樂呢？我只要快樂就得㗎啦，咩都可以做嘅呢？因為只有呢一生啫嘛。佢認為嗱，我哋唔撇開唔好講係咪只有呢一生。你話人生係追求快樂嘅，咁咩係快樂啊？你個快樂嘅定義係點樣㗎？快樂嘅定義喺不同嘅時間，喺不因人因時因地而有所不同嘅噃。對於一啲好窮困嘅人，有幾十蚊就係快樂啦；對於有病嘅人咧，佢康復就係快樂啦；對於一啲貪婪嘅人，佢有幾千萬都未必快樂嘅噃。咁好多人話：現今嘅社會追求物質嘅享受，只要有財富、有名譽、有地位，咁仲唔係快樂？有財富、有名譽、有地位就係快樂啦。但係當你真係有咗財富、名譽、地位嘅時候，你係咪感覺到快樂呢？我哋時常睇到雜誌裏邊訪問啲名人、億萬富豪，佢哋有名譽、有地位、有財富，但係佢哋成日話佢哋係感覺到生活係非常之空虛，全無安全感，佢唔感覺到快樂。咁所以我哋知道快樂並唔係話得到財富、名譽、地位就係快樂嘅噃。但如果你係不擇手段喺得到呢啲財富、名譽、地位咧，仲種下無量嘅惡因，結果唔係快樂，為你將來嘅痛苦鋪下咗惡因，將來會受苦無窮嘅噃。睇下你嘅財富、名譽、地位點樣去得翻嚟嘅。所以財富、名譽、地位唔可以代表到你嘅快樂。當你有咗嘅時候，你一樣係好空虛嘅。咁有啲人話：財富有財富又健康長壽啊！妻賢子孝、兒孫滿堂，咁咪就快樂咯。咁仲唔係快樂？兒孫滿堂、妻賢子孝又有錢，我中意食咩買咩嘢，咁仲唔係快樂？各位，世事係無常嘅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。現時妻賢子孝，現時有財富，係咪永遠都享有嘅呢？係旦夕之間嘅啫喎。好多時有會變為冇嘅噃，所以現時享有嘅一切唔係永遠都有嘅。妻兒子女亦都會離散嘅喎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。人有悲歡離合，月有陰晴圓缺啊嘛。咁所以你暫時嘅妻賢子孝都唔係快樂嚟㗎，你以為係快樂咩？咁亦都有啲人話，既然係咁啊，只要今朝有酒今朝醉，開心咪得咯，開心就係快樂啦。好多人都係陶醉喺自己嘅感官上嘅刺激享受，認為呢啲係快樂㗎。咩叫做？大家有冇諗過咩叫感官上嘅享受啊？好多人認為，嘿咁啊，最快樂係咩嘢呢？自己開心咪得咯。眼見到美色，耳聽到悅聲，鼻聞到芬香，舌嘗到好好嘅滋味，身觸到軟滑嘅物體，意識感受到喜悅，咁仲唔係快樂？咁應該係快樂啦。觀感上係有快樂就係快樂啦。其實好多時執着咗眼耳鼻舌身六根感官上嘅刺激快樂啊，往往帶來無限嘅痛苦啊！大家有冇諗到呢？眼見到美色，會因慾念而衝動，就會做出邪淫嘅行為；耳聽到別人嘅批評同謾罵呢，就會生起親威之心，發脾氣；舌嘗到不合意嘅食物呢，就會惱怒，唔中意。所以六根感官所產生嘅快樂係短暫嘅喎，眼耳鼻舌身意係短暫嘅。而且咧佢好多負面嘅作用，隨時會種下惡因，將來受報嘅時候咧，呢啲就係痛苦嘅根源啦。由此可知咧，快樂並唔係產生喺六根眼耳鼻舌身意六根嘅享受。我而家聽呢啲音樂真係陶醉啦！我睇部電影，我參加 party， 我去食海鮮、龍蝦、象拔蚌、魚，幾快樂啊！大家知唔知道？你喺個餐桌上面，全部係殺業得嚟嘅食物呢？我哋今日喺佛堂裏邊食素喎，冇殺生喎。你喺出邊食海鮮，殺生食肉，好大罪過嘅噃。
你今日食佢半斤，將來還佢8兩嘅噃。咁呢啲咁嘅一切嘅眼耳鼻舌嘅享受，你認為係快樂啊？都係短暫，都係無常嘅。咁我講嘅咧就係話，我哋講嘅今次嘅開示講咧就係話，生從何而來咧？咁有啲人話，淨係得呢一世嘅啫，追求快樂就係啦。快樂嘅定義唔同啊，所以呢一世追求快樂係屬於一種斷見，即係話有咗呢一生就咩都冇噶啦，冇下世噶嘛。啊，呢啲係屬於撥無因果嘅邪見喎。如果你認為淨係得呢一生嘅，冇前生冇後世嘅咧，呢個社會好危險嘅喎。點解啊？既然得呢一生啦，又冇前生又冇後世嘅，我做咩都得啦，我快樂就得啦嘛，我中意殺盜淫妄都得嘅啦，因為冇果報噶嘛，冇報應噶嘛，呢一生冇咗就冇啦。如果你咁嘅諗法咧，呢個社會就大亂咯，殺人、貪嗔痴、殺盜淫妄都可以做啦。你咁嘅叫做斷見，係邪見嚟嘅喎，係屬於撥無因果、斷滅善根喎。千祈唔好咁諗喎，你咁諗係邪見喎。其實時間就好似一啲川流不息嘅大瀑布，佢延綿咗3世嘅生命，唔只有現在世嘅，有過去、有現在、有未來。我哋不單只有呢一世，係無量世以來一路延續到現在。如果你仲未證悟到涅槃，跟住佛所體證去修持，脫離唔到生死咧，你下世仲要輪迴。你下世輪迴有冇今世咁好彩咧？受苦嘅人太多咯，呢個世間就係充滿痛苦。痛苦有啲咩痛苦咧？將來另外有一次開示話俾大家聽。我哋今日所講嘅咧就係話天地一逆旅，我哋只係3個簡單嘅題材。所以我唔會牽涉其他好多人生嘅痛苦。我哋知道人生係充滿痛苦。我哋現時所講係生從何而來？生從何而來？我哋係點解會嚟咗呢個世界上呢？我哋係因為業力而嚟㗎。咩因為業力啊？因為過去世從我哋嘅身口意3種方法做咗好多業力，因為呢種業力牽引我哋投胎到呢個世界上。身係咩啊？即係行動咯。我哋過往今世嘅行動、前世嘅行動、過往身嘅行動，身可以做咩啊？殺盜淫。口咧講大話、耳語啊、兩舌啊、惡口啊，口所做嘅業啊，無量無邊啊！大家都有犯㗎。你睇下家庭裏邊嘅吵鬧，同事之間嘅敵對。不單止係個人，喺社會上、喺國家上互相嘅謾罵，呢全部係口業。身口意咧，意嘅意業就係你嘅思想，因為思想嘅貪嗔痴而產生無量嘅罪惡。呢啲就係我哋以前所做咗好多呢啲嘅惡業喎。因為呢啲惡業你牽引到呢個業力而輪迴到呢個世界上嘅。業唔會因為死亡而消滅嘅喎，人死咗之後咧，呢個業力會驅使佢轉換到另一期嘅生命，新嘅形象，我哋俗稱為投胎啦。佛家叫佢做輪迴啦。輪迴嘅主宰者唔係佛，而係自己嘅業力，就係你自己嘅主宰者啦。人嘅福禍啊，係由自己過去現在嘅業力所做嘅。如果你完全唔理會善惡報應業力輪迴咧，咁你就會犯落無量嘅罪業啦。我哋要將呢啲咁嘅理念，佛陀所講嘅理念咧，融匯喺生活裏邊，成為不可須而分離嘅點滴。然後咧喺行為啊、言語、思想方面咧，盡量去改善。如果今生受到苦難，亦都唔會怨天尤人。自己心存係還債，甘心受苦，如扭轉佢嘅局勢，多做善業，轉惡緣為善緣。業嘅定律話俾我哋聽。有啲人話：哎呀，既然係咁啦，會做個無量業，咁冇乜希望咯。我以前做嘅嘢，我點知啊？我做咗唔知嘅喎，我唔知啦。而家又要受啦，咁呢個世界好冇希望嘅喎。非也，業嘅定律話俾我哋聽咧，
自己嘅前途操縱喺自己嘅手裏邊，因為你可以變啊嘛，你可以成就善業，善業就可以改善沖淡你個惡業，即係鹽水裏邊好多鹽嘅，你加啲清水落去沖淡咗佢，將你罪惡嘅人生、受苦嘅人生轉變為幸福美滿嘅人生，全部喺你嘅手裏邊。咁所以咧，生從何而來咧？從業力而來。死往何而去啊？生從何而來？死往何而去？人一般人就話死隨業而去，係依照自己前生或者今生所做嘅業力而投生到六道之中嘅。所謂一日無常道，方知夢裏人。萬般帶不去，唯有業隨身。我哋所帶去嘅，死往何而去呢？死係由於你嘅今世前生所做嘅業力牽引到你去下一世嘅輪迴，除非你能夠超脫生死，除非你唔需要走入呢個生死苦海嘅輪迴裏邊，咁點先可以唔需要輪迴，唔需要生死啊？依照佛陀所講嘅修行嘅方法，可以令到你超脫生死，超脫六道輪迴。但係你有冇去做呢？你有冇着意去了解呢？因為你勞勞碌碌咁過咗呢一生就算呢，每日就係咁，朝頭早起身食早餐，返工食晏餐，放工去 party， 行街睇戲食飯，唱卡拉 OK， 睇下電視睇下電影，咁就過咗呢生啊！我哋太過虛度呢一生咯。你冇為你嘅生死問題作打算啊！人從何而來，死往何而去呢？係咪永遠都喺生死輪迴之中呢？佛陀教我哋可以超脫生死嘅方法，你有冇着意去聽呢？你話你唔理呢？你嚟到寺院就求福求壽嘅啫，其他一律不知。如果你有業力，你有痛苦，求佛加持你係可以，但係你永遠都喺參求之中呢，你嘅智慧未浮現啊！你仲未有呢個福德智慧因緣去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啊！有啲人話我一句阿彌陀佛咩都唔使理噶啦，我隨念一句阿彌陀佛就得噶啦，包括晒一切。如果係咁，有啲人日日念阿彌陀佛，但係佢解決唔到自己思想上嘅煩擾，業力一嚟呢，又自私又貪心，仍然喺煩惱之中過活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冇去分析佛陀所講俾佢嘅義理，盲目咁就一句阿彌陀佛，乜都唔理。但係個背後嘅潛意識裏邊咧，充滿自私，充滿我相、法執、我執仍然存在。不過係以話念一句阿彌陀佛，美其名賣弄自我而已。千祈唔好咁啊！我見到有好啲人咧，念佛念咗幾十年，都唔知道點解要超脫生死，只係知道念佛係好嘅啫，咩都唔使理啦。除咗念佛啊，仲要無善根福德因緣，不能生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啊！善根福德因緣係點得嚟㗎？戒定慧啊嘛，持戒、修慧、修定。如果你一面念佛，一面持戒、修慧、修定呢，決定往生。所以二者不可廢棄一樣，如鳥之兩翼。所以念佛嘅人都要去研習佛理嘅噃，都要去聽經說法嘅噃，唔係到時你嘅煩惱你就解決唔到啦。你一面念佛，一有煩惱嚟咧，你嘅心就懵啦，就悶啦，或者打斷你自己嘅信心啦。如果你咁樣咧，你嘅信心仲未夠堅啊！表面上你係一句念佛，但係你嘅信心隨時俾你嘅煩惱動搖。因為點解？你冇定力，冇去智慧，冇定力去解決你現時業力所牽引你嘅煩惱。仲有你嘅冤家債主咧，佢唔會俾你去西方極樂世界嘅噃。你冇咁上下定力，冇咁上下智慧，你點可以擺脫咗佢嘅牽纏啊？好啦，咁所以死往何而去呢？死係因為你嘅業力而投生到六道輪迴裏邊。人係天地嘅過客而已，
喺無盡嘅宇宙時空裏邊咧，人啊短促如星光一閃咋，如滄海一粟咋。星光一閃係咩啊？一閃閃一閃電，喺無盡嘅宇宙咁漫長嘅時間裏邊咧，人嘅生命啊，不過係星光一閃。人嘅空間啊，係一個身體，不過係滄海一粟。一個大海裏邊一粒粟米咁細嘅啫噃，一個人。所以我哋佔嘅時間同空間咧，非常之渺小。雖然係渺小，但係佛陀嘅智慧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可以超脫六道輪迴，解脫生死問題。你有冇在意去追尋呢？有一首古詩，呢首古詩幾有意思嘅。生者為過客，死者為歸人。天地一役裏，同悲萬古塵。月兔空徒若，扶桑已成新。白骨寂無言，青松豈知春。前後更嘆息，浮華何足珍啊！點解啊？好快就過去啦。我哋通常講人生嘅意義，我哋從好喺 teenager 嘅時候咧，喺好年少嘅時候咧就講啦。我哋要追求人生嘅意義。當你追求到人生嘅意義嘅時候，你就好似揾咗一條金鎖匙。哦，咁你揾咗條金鎖匙咧，你嘅人生就會成功啦。咁結果咧，追尋咗好耐啦，嘗透咗甜酸苦辣啦，悲歡離合啦，喜怒哀樂之後，原來發覺人生嘅意義揾唔到真實嘅人生嘅意義。我哋古詩有一首有一句咁嘅説話啊嘛，人生寄一世，煙忽若飄塵。每一期嘅生命都好似寄喺天地之間飄忽嘅塵土一樣。我哋以前咪有一首歌嘅，香港有一首歌嘅，好耐嘅以前嘅舊歌啦。人生於世有若寄塵啊嘛，茫茫宏海，你扮邊個人呢？每一期嘅生命就係天地嘅飄忽嘅塵一樣。人生本身係冇意義嘅，佢不過係業力嘅體現嚟嘅啫。不但咧嚟到呢個世間，你係業力牽纏嚟，到你世間嘅緣分完結嘅時候啦，你想唔去世，想唔離開呢個世間，亦都唔得。咁其實如果真係嚴格啲講咧，各位，人生嘅意義啊，係你自己去擬定嘅，自己寫上去嘅。你喜歡寫乜嘢嘅意義咧？你喜歡寫樂於助人嘅意義，自私自利嘅意義，為社會要謀求幸福嘅意義，侵損社會嘅意義，為家庭負責嘅意義，不為家庭負責，毫無責任感嘅意義。呢個人生嘅意義係你自己寫上去㗎。你喜歡寫咩人生嘅意義呢？你呢個劇本你點寫出嚟呢？你就係導演，你就係演員，你亦都係聽眾，你亦都係觀眾。你要寫出有用嘅人生意義喎。再喺呢個人生嘅意義裏邊，仲加咗一點，要超脫呢個人生，唔好再喺人生裏邊做戲啦。呢種精彩嘅人生，你認為係精彩啊？你承受好多壓力㗎。你對家庭嘅責任，對你父母嘅責任，對你兒子嘅責任，對你工作嘅責任，重重咁壓喺你嘅背上。你認為呢啲係苦嘅咩？各位，人生嘅道路咧，分歧中錯。人生嘅道路好多種嘅，又走呢度走嗰度，分歧中錯，係隨住自己所做嘅業力不斷去改變。你喜歡做善業，善因有善報；你喜歡做惡業，惡因有惡報。你所走嘅步道路咧，有時係平坦，有時係崎嶇，有時係陽關大道，有時係獨木小橋，有時峰迴路轉，有時柳暗花明，成日變嘅噃，係無常嘅喎。咁你喜歡選擇邊一條路啊？你喜歡選擇邊一條路係靠自己去決定嘅，無人替你代酬，因為做咩因就得到咩果，善惡果報由自己去承擔，並唔係由一個主宰者去控制嘅，亦都唔係閻羅王可以任意賞罰。如果別人發財發達，
你不必羨慕別人走咗輕快嘅捷徑，因為別人呢，佢造就咗善因先係會發達嘅，唔需要羨慕別人。別人輕快嘅捷徑呢，係佢種下善因而得嘅。如果你亦都唔需要嘲笑別人走咗迂迴曲折嘅路，因為佢亦都種下個惡因。你自己演你自己嘅戲，你為自己而負你嘅責任。但係最重要嘅，各人開創自己嘅人生，各人演自己嘅戲，並唔需要比別人演得精彩。一定要超脫六道輪迴，跟住佛陀所講嘅方法，唔好再喺六道裏邊輪轉啦。呢一世完咗之後，往生佛國，入涅槃之地，唔再喺呢個三界六道輪迴裏邊受苦。當你可以往生嘅時候，再回歸落娑婆廣度眾生，呢個係菩薩嘅境界啦。不單止係自度，仲要廣度眾生滿菩提願。今日所講嘅呢，就講到呢一度，好簡單貢獻俾大家。人生大家記住三樣嘢，你要知道人生成日要諗生從何而來呢？死往何而去？人生嘅意義係咩呢？當你時常追求呢啲哲學性嘅思維嘅時候呢，你嘅人生嘅幸福嘅智慧就開始啦。